我唔睇咯。係啦。呢個有錢人。蘇部。我隨呢個我呢度落車，我都可以翻到去㗎。我知道佢翻。呢啲啊，我係知道佢翻㗎。咁就算你先呢啲，我想做咩就因為呢個係就我呢度因為我呢度附近食嘅，呢度我咪食嗰個牛雜咯。入邊應該有唔得，跟住翻呢度牛雜都有，都係一齊嘅啦都。我覺得吹比較集中嘅都係呢幾個區域嘅，其他嘅都係農村嘅。推廣銅鑼灣就係最多嘅地方。